好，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攝錄，又係我 Andy 啊！咁啊，你見到我今日啦入到嚟屯門啦，我而家係兆康站啦。你見到我而家啦咁輕裝上陣，咁其實係做乜咧？因為咧啱啱咧 Ricoh 咧就出咗部最新嘅機嘅，就係呢個 GR3X。咁我就今日咧我都未用過啊！我真係今日親身咧想去試下去，睇下佢感受如何。咁啊，同場咧我都會咧試埋呢個咧 GR3咧，睇下有咩分別嘅喎。咁啊，講少少呢部機嘅 spec 先。雖然咧你上網都會睇到㗎啦，GR3X 啦係一部 APS-C 嘅相機啦。部機咧就會有呢個2400萬像素啦。佢嘅 sensor 咧即係好似富士嗰啲無反相機咁樣嘅大細啦。咁但係咧佢部機身咧就真係細好得啦。咁佢嘅鏡頭嘅等效焦距咧係40mm啦，而光圈咧係2.8光圈啦，去到16光圈嘅喎。咁係一部咧係好適合咧街拍一部相機嚟嘅。咁咧佢嘅等效焦距係40mm啦。其實咧我本身咧都好中意咧用40mm嘅呢個焦段。之前咧 GR3嗰個咧，咁佢係一個等效係28mm嘅焦距咧。咁啊，其實係比較廣角㗎。咁佢今次出呢一個咧，我一出嘅時候其實我好中意，因為我平時用慣都係講緊係50mm嘅焦段去影啦。反而咧28mm對於我嚟講係廣角得滯。咁佢40咧其實進可攻退可守，即係例如好似你係用開35mm影，其實佢都係爭少少。50嘅話佢又係爭少少，咁變咗其實係兩邊都符合到咯。咁但係之前咧我試過買一支鏡頭，佢係40mm啦，但係咧佢嘅最近對焦距離咧係0.34米，喺40mm 0.34米其實咧係有少少遠。咁我有時咧我想影啲 close up 嘅嘢就唔得，咁但係佢咧係去到0.2啦，甚至乎微距模式咧去到0.12嘅話咧，咁真係影得近好多。咁我覺得咧嗰個範圍會係影嘅嘢係會多好多咯。而佢嘅 LCD mon 咧係一個觸控式嘅 LCD mon 啦，個 size 咧就會係3寸嘅，咁同 GR3都係一樣嘅啫。佢好處就係咧，例如好似我嘅對焦 point 啦，我可以點邊度咧都可以咧即時咧係做到對焦喎。咁咧我覺得咧呢個咧係非常之方便。另外啦，佢會有一個咧係減咗2級嘅 ND 嘅中灰濾鏡嘅，咁佢會有一個咧 shake reduction 啊嘅防手震功能啦。咁另外啦，亦都會有呢個咧係超聲波除塵啦。咁佢嘅機身重量咧都係232g啦，連埋電都係262g，咁啊佢係非常之細部啦。咁佢嘅厚度咧都係只係厚過 GR3嘅2mm，其實真係好少嘅，所以係非常之方便帶出街。尤其咧如果你影街拍啦，咁可能好似袋喺褲袋，咁啊隨時可以收埋，隨時有嘢咧又可以拎出嚟影啦。單手咧都可以操作㗎，例如我要教任何嘢咧，一隻手已經可以做晒啦，咁啊非常之方便啦。好似我呢隻手揸住嘢飲，呢隻手嚟影，隨時點影都得。咁啊，佢有呢一個叫 ADJ 嘅掣啦。咁啊，平時呢個撥輪咧，其實係可能 set 下啲快門啊，或者曝光補償啦。一嘢按落去咧，其實佢有得 set 咧，例如好似你揀唔同 filter 啦，嚟黑白啊嗰啲會有啦。佢嘅對焦點啦，呢個測光嘅方式啦。你要揀咩嘅模式去儲存啦 ？JPEG 定 RAW 定係 JPEG 加 RAW 啦？同埋咧，你個 mon 咧喺咩情況裏邊咧需要較光啲、暗啲咧，都係呢個掣可以較晒咧，咁啊非常之方便啦。咁例如啦，呢個轉盤啊，好似 ISO 咁樣啦，你可以撳一撳 ISO 咧，佢再撳 function 鍵咧，其實佢就會變 auto 定係咧你手動。咁呢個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方便嘅一個 setting 啦。咁另外自己 function 鍵亦都可以 set 其他嘢啦。咁我好多時會揀唔同嘅對焦方法嘅，咁我就 set 咗佢呢個對焦嘅一個做嘅快捷鍵啦。咁而佢咧機身上邊咧就會有2個主要嘅轉盤啦。咁例如好似咧我好多時咧都會用手動模式嘅話咧，咁啊呢個轉盤啦，我可以 set 光圈啦。呢個咧我就可以較快門啦。而另外喺機頂咧都會有一個轉盤啦，就可以設定，例如可以設定 M mode 啦、快門先決啦、光圈先決啦、P mode 啦。咁你會見到有 U1、U2、U3，其實咧你可以自定一啲嘅 function 啦，自定一啲設定之後咧 set 咗落去，咁係一個快捷鍵嚟嘅。咁你就可以好方便咁咧隨時轉換你嘅模式啦。咁而側邊咧亦都會有個錄影掣，咁就係俾你咧一撳咧。
就可以變成呢個咧錄影拍攝嘅模式㗎啦。咁而電池方面啦，咁啊佢都係用翻咧同咧 GR3一樣嘅呢粒咧係 DB110咧呢粒電嘅，同樣咧係具備有呢個 SD 嘅單卡槽啦。咁啊機身咧其實本身咧都會有大約咧好似係2 G 官方所講咧嘅呢個儲存量嘅。萬一真係咧唔記得帶卡嘅話咧，咁佢都有得俾你可以影下啦。但係唔記得帶電咧就冇辦法啦。而機身咧亦都可以咧係做到充電啦。咁啊佢都係用呢個 USB 線咧就可以做到充電㗎啦。咁例如果冇晒電嘅話咧，咁喺街咧其實用尿袋咧佢都可以充到嘅。而拍片方面啊，佢係只係得咧係1920x1080，咁佢係最高咧係去到60格嘅啫。咁啊30格、24格咁佢都有嘅。佢一個咧叫做快拍對焦距離啦，你 set 咗之後啦，咁例如我 set 咗2米啦，咁佢咧開埋呢個咧安全按下快拍，你基本上咧一嘢撳到底嘅話咧，佢就可以根據你嗰個距離咧去自動去做對焦，咁你就可以做一啲慢拍嘅拍攝啦。咁而家啦，好似啦，我而家係差唔多係2米距離啦，我擺喺心口度咧，咁基本上咧我 keep 住嚟一路行咧，我一下撳落去咧去做對焦，其實即刻咧就已經可以做到個慢拍嘅效果。咁佢咧對焦方面啦，同樣都會有呢個人面對焦啦之外啦，亦都會有埋呢個咧眼部自動對焦嘅。咁啱啱咧，我分別啦就用咗 GR3同埋 GR3X 啦，28mm 同40mm咧，嗰個視覺咧就影咗一啲相，咁大家咧可以比較下咧，睇下有咩分別咯喎。咁啊，基本上我哋都差唔多影完啦。今日你見到咧，其實咧啲電咧都應該就嚟冇啦。咁啊，究竟我哋影咗幾多張咧？我哋睇一睇咯。熄機嘅時候咧，佢會睇到311張，好快，再嚟多次311張。咁基本上咧都冇電㗎啦。咁我哋今日咧使用呢個 GR3X 嘅呢個街拍之旅咧，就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中意我哋條片，記得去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啦。記得撳埋鐘仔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個影片通知㗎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